望對大家有用啦。喺兩個板，即係兩個窿，呢個較位嘅兩個窿個中間再轉第三個窿啦。咁首先咧就要鎮定啦，塊板要係好直、好水平線啦。將個轉嘴咧就放喺一個啱嘅位置，啱啱中間嘅位置。咁要平嘅，如果唔係咧個轉嘴就轉嘅時候咧就會係出事㗎啦，就會斷㗎啦支針。咁我而家係嘗試咧係轉第三個窿啦。咁我要對正咧喺兩個窿嘅之間轉呢個第三個窿嘅。咁咧揀啱個位啦，咁咧就開始轉啦。咁咧頭先度啱咗個位嘛，大約咁而家嘗試就轉落去咯。大家咧就見到第三口嘅螺絲窿咧，就已經係轉好咗噶啦。咁連埋隔離咧，咁今日咧就轉咗兩個窿嘅。用呢個磨機咧磨翻頭先轉咗個窿嗰啲胚口啦，因為都會界手嘅，咁就會比較安全啲。因為磨完之後咧，其實呢個位咧都係非常之熱嘅，就唔可以即刻掂嘅。咁而家咧，等佢已經係涼透啦，咁可以掂落去啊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呢啲位咧，其實已經係光滑咗、平咗噶啦，就安全好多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出去出邊，將呢一塊嘅水板咧，係咧安裝翻喺沙爬上邊啦。呢度咧，其實上次咧就係因為呢兩口嘅螺絲啦，佢就已經斷咗喺裏面啦。因為個年事已高啊，咁而家咧就要將呢兩個嘅螺絲嘅斷咗位置，亦都要磨翻平，先至可以將個新嘅水板咧就放翻落去嘅。放低部機先，方便咧係運作。一樣要用一部磨機去做一個打磨嘅。喺整呢個水板之前咧，咁我哋就應該話用天拿水咧抹乾淨我哋將會整嘅位置嘅，咁就大約係呢啲位置啦，咁樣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會擠啲咧3M 嘅纖維玻璃膠咧落去個較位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希望啲螺絲咧可以食得實啲。咁咧，我哋就而家咧輕輕咁樣，好似上次咁。而家咧，我已經係擠晒呢啲玻璃纖維膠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3M 嘅專貨海上面用嘅一啲纖維膠嚟嘅。咁而家我就將呢一個嘅水板咧就安裝落沙爬度啦。咁我哋就好個位啦，我哋就喺度啦，個位都係唔好就噶。咁我哋就喺度鎖翻啲螺絲喺度啦，跌落海咧仲快喎。咁我哋就咁轉翻啲螺絲喺新窿度咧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咁睇下呢一邊咯喎嚇，O 唔 OK 咯喎？咦，熬唔到嘅，都係非常之穩陣嘅，喺上面睇都係。咁可唔可以平放咧？都係完全可以咧，順利咧，可以順利平放嘅。大家聽到聲啦，咁啊完成咗啦，耶！咁咧我就示範咗咧係點樣係換個水尾板啦，希望對大家有用啦。